媽，阿哥翻咗嚟啊，你快啲嚟啦！媽，我翻咗嚟啊！翻咗嚟好巴閉咩？媽，阿媽做咩啊？唔舒服啊？口黑面黑嘅？心病啊！心臟病？以前冇噶。哇，你掛到心病啊，仲唔快啲去探下佢？媽，買樣嘢送俾你，好矜貴嘅，南斯拉夫手工喺英國買，西伯利亞兔毛算寶，包你實中意嘅。喺香港幾時落雪先送俾我呢？吓？哥啊，你唔好上去住啦。做咩啊？哥啊，你唔上得去噶。點解唔上得去啊？租咗俾人咪唔上得去咯。租咗俾人？唔夠錢使，租俾人幫補家用。你想我同個妹食黃泥啊？全公司每個月都有半份糧出俾你哋噶，你哋冇去攞咩？你啲錢阿媽冇用過噶。你嗰啲錢啊，我一個仙都冇用過啊！你以為有錢攞翻嚟就好巴閉啊？你而家施捨我哋啊？你當我哋係乜嘢啊？我邊有當你哋係咩啫？你就係我媽，佢就係我細妹，呢度係我屋企啦。你去咗3年啦，一個字都冇寫翻嚟啊！飛彈啊！伊朗又試用飛彈襲擊油輪咯。唔知阿哥而家喺邊呢？梗係做咗炮灰啦，唔似噶。你有關心過我屋企咩？畜生都不如。你去咗咁耐，阿媽掛住你噶嘛？掛住我，所以將我間房都租埋俾人住啦，係咪？間屋咁大，一冇地方瞓咩？瞓廳咯。唉，客人瞓房，主人瞓廳，雀巢鳩佔咯。原來你就係上面嗰隻鳩，啱啦，鳩先生，唔該你執翻晒你嘢扯啊！阿冇要扯你自己扯啦，橫掂都唔知家噶啦，我就當冇生過你。哥，瞓梳化啦。阿冷煎俾你啊！你搵咩啊？我張被單俾阿哥嘛。攞被單俾佢做乜嘢啊？被單夠暖噶啦咩？人有人冷，煎有煎冷，喺個籠裏邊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其實阿媽唔用你啲錢，都係想留翻，但係等你娶老婆先用嘅咋。咁你哋就係靠往借啲租啊，賣埋啲咁嘅垃圾嘢賺啲雞碎錢嚟到過生活啊？係啊。咁又何必呢？阿媽係怪你，去咗成3年，隻字都冇寫過翻嚟啊！我寫過6啊8封信噶啦。我哋真係一封都冇收過噃。我冇封寫得完啊嘛，次次都係俾啲眼淚滴到啲信花晒，就算寄咗翻嚟，你哋都唔識睇噶啦。所以阿媽咪以為你唔關心我哋咯。你哋知唔知每晚收工我都會企喺船尾嗰度望住香港，對住個天話：天啊，你唔保佑我唔緊要噶，但係最緊要保佑我媽同埋我細妹快快樂樂啊，平平安安啊！買堆樹帽送俾佢，就想氹佢開心啫嘛，點知仲俾佢噴到我一面屁。如果我覺得外邊3年好過癮，隻船攞嚟攞去，我根本就冇晚瞓得着。瞓喺屋企係最舒服噶啦。早晨，早晨，哇，點解今朝咁豐富啊？唔係今餐特別豐富，係因為阿哥翻咗嚟。平時係養人，今日係餵豬，點同啊？你睇下，我哋隻豬啊，食嘢都衰過人噶。媽，飲杯茶。我食緊粥，你叫我飲茶，想我肚餓咩？做咩啊？俾咗我攞翻啊？哦，唔係，媽。摸身摸勢做咩啊？發姣啊？三叔狗頭咁嘅樣，你睇下你啊，行咗3年船啫，成個都瘦晒啦。你瘦咗，肥咗20幾磅啊！肥咗有鬼用啊？生肉生血。哇，好俊啊，簽咗。政府話我哋間屋係僭建嘅，要拆咗我哋間屋喎。你都知道我哋一家幾口都係靠間士多食飯噶啦，我係希望。